啲人话你哋搞围标搞得好叻喎，对唔住，我哋系反围标，讲得啱，睇解围，随时可以帮你悭翻几十万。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再次睇解围，今日继续有我身边的伍海欣议员同埋卢星杰博士嘅，咁我哋即系解围文友嘅第八集嘅下辑。嗯 ，OK， 咁啊，因为今次即系要讲个伍海个选举啦，有咩好？即系我哋冇理由捉到六都唔脱角噶，再有一个有一个我哋嘅啊新鲜滚热辣，新鲜滚热辣出炉做咗个零礼拜啊嘅议员系嘛？喂，不如先俾你做下啲工作报告先啦。嗯，上个礼拜开始做议员。嗯，处理咗啲咩个案啊？处理咗其中一条街，因为有外墙嗰啲搭棚嘅工程要做啊，佢哋做外墙维修。咁但系咧，佢哋嗰啲棚架咧就摆晒落行人路度，系。咁所以咧就要去搵翻部门去投诉啦，因为嗰条路咧如果其实嗰条叫 Billy Jess 街，系。咁其实咧嗰条系叫做掘头路嚟嘅，因为啲车单程你要 U turn 屈翻出嚟。咁、如果咧，因为嗰度学校又多，如果嗰条路霸晒。嚟擺竹棚嘅説話咧，其實就不論係人又好車又好，其實都行唔到，咁所以變咗就跟咗呢個啦，叫做又跟下啲老鼠問題啦，即係我最驚老鼠啊嘛，所以又跟咗啲老鼠。嗱，棚架呢個我哋補充一句啦，任何情況之下，你喺嗰個公家地方度擺棚架咧，即係都唔啱嘅。咁而你哋如果作為大廈或者法團嘅話咧，你哋係應該要求個承辦商咧去 manage 好呢件事。即係要求佢，喂，你嚟幾多竹，你嗰當天就要上曬佢。嗯，上唔曬呢就拎走，因為佢哋一定計到數嘅，係唔需要賺。佢當然佢哋就慳嗰幾千蚊嗰程車。嗯，就為咗慳嗰程車，但係其實佢慳嗰程車係已經收咗你哋錢㗎啦。嗯，佢又冇用到嗰筆錢。嗯，就慳就壓住你，到時候你哋俾人投訴。係，俾人投訴嗰係法團，唔會係個棚公司俾人投訴。嗯係嘛？咁我哋三句不離本行兩嘢，講到啲大管理度㗎啦。咁啊，唔好講咁多大管理㗎嘛。OK， 繼續講啊，唔係嗰啲個選戰啊嘛。選戰，因為選戰咧其實大家睇區睇立法會選舉最好㗎啦。最興就係啲辯論啦，係咪？即係我同阿媽即上一屆立法會選舉2016年嘅時候，我哋都處理好多唔同嘅候選人嘅辯論啦。即係我哋都做人哋嘅智障啦，係咪？即係大家知咩？戰把我會做啦。咁我覺得如果數翻上一屆，即係呢個立法會選舉，因為嗰個辯論而影響到個選舉結果嘅咧，我會數兩個人咯。一個就朱凱迪，一個就係小麗，係嘛？咁朱凱迪就咁我數多個，等下我補充多個，係嘛？朱凱迪就係霸話田北辰啊嘛，係咪咁霸得好啊？你講咗嗰幾個字係官商鄉黑，係咯，即係大家捱咗捱，即係呢幾個字突然間爆出嚟係嘛？跟住就小麗就呢個狄志遠皮蛇啊嘛，係咪？咁啊，即係大家即係家傳户曉啊，而家係咪？咁啊，即係我諗有嗰啲人都唔係好意思再行出嚟做啲乜嘢啦。第三個邊個啊？我會數林卓廷。林卓廷，你覺得係啊？林卓廷咧，其實佢大戰啊嗰個咩翻版桂倫美係咪啊？我覺得嗰個都好睇嘅。馬海倫啊，馬海倫嗱好睇咧，就唔係好睇喺林卓廷嗰度，好睇就係你阿馬海倫咧唔識答嗰套好睇啊。唔係咁嗱咁講嘅，就唔係淨係林卓廷問佢唔識答嘅。我見到好多公民都唔識答嘅。咁唔係喂，其實。佢喂，你哋啲人選入去，佢真係即係你唔可以去消委會投訴佢嘅喎。佢入到立法會都係咁嘅，係咪？佢一模一樣，同一而終。佢根本就完全嗱，佢冇貨不對版嘅。佢不嬲係唔中意答問題。咁而家佢入到去都係唔中意答問題嘅，係嘛？咁大家明白啦，係嘛？做法一致咁啱。咁啊，點解用呢個開場白咧？因為即係伍海個選舉裏邊咧，
都有论坛嘅，有论坛就冇辩论。嗯，可以咁讲，一、okay. 大家自己评论啦，系咪咁样？因为我觉得就唔可以咁样提，因为嗱，话说咧。中西區區議會選舉咧，每逢有選舉嘅話咧，區議會選舉嘅話咧，中西區啊，明愛中心咧都會搞嘅。咁其實明愛中心即係好多建制派就屈佢哋幫我哋民主派，其實就唔係嘅，即係佢不斷搞選舉論壇，咁而建制派唔敢去，同埋唔中意去個選舉論壇。佢見到有搞嘅團體，佢就話人哋幫我哋。喂，大佬，我真係話俾你聽，我見過好多個。即係選，即係我選過四次中西區區議會啦，係咪？的而且確有啲民主派嘅候選人喺個論壇度表現好差嘅喎，係有嘅喎。即係你搞論壇唔係一定係幫到民主派嘅喎，係嘛？即係佢哋咁樣講咧，就真係太過即係妄自菲薄，係嘛？咁我覺得今次就照搞啦。咁其實由過去嗰兩次應該一一年開始咧。2015啦，兩屆啦，計埋今次補選2017年啦。過往嗰兩屆開始，佢哋都似乎建制派都唔係好踴躍出席嘅。OK， 我從來都冇試過同佢哋同場去。我有試過，我有試過，我試過一次直情去中環度，唔知點解，我未試過搞一個選舉論壇係台下冇自己嘅街坊嘅。因為嗰陣時我選堅摩區。我真係最篤最尾嗰邊，即係堅尼摩星嶺，堅尼你成摩星嶺堅摩區。咁明愛就安排咗我哋響佢哋總部度做個辯論，就叫唔到我哋街坊上嚟。個原因就係咩咧？佢哋以為堅摩區係堅到西摩度啊，就以為堅摩區係堅到西摩，所以揾埋我去。我見到全部啲議題都講中環區嗰邊啲嘢，我好彩我識嘅啫。點解就大鑊啦？咁我同另外即係嗰次民建聯候選人係去嘅。OK 係有嘅，咁到你選嗰次就已經冇去啦，冇啦，一年開始係啦，就冇啦。咁所以變咗有啲其他區搞啲佢會去嘅。我記得我都有同張國軍辯論過嘅，佢要即係響西營盤嗰度。OK， 咁啊有嘅。咁佢哋就唔多去，唔中意參與，特別係成日都話明愛偏幫民主黨嘅，係又好啊，大佬。係咪係又好啊？成個明愛咁大，偏幫我啲傻傻地嘅都。咁我哋今次阿五海呢個選舉都一樣啦。咁明愛亦都有搞論壇，而搞論壇嘅地方咧個位置咧，就其實就唔喺個選區裏邊嘅。但係其實嗰位置一個大公園，那個叫荷里活道公園。咁啊，對面街咧就已經係五海個選區嚟㗎啦，即係五海欣選區裏邊最下路嘅地方。最下路即系最底部嘅地方咁滞啊！即系因为去过依山而有个选区咁样嘅。OK， 咁我哋去之前已经知道两个对手都唔会去噶啦。我哋已经知噶啦。其实知之前都已经知噶啦，呢个仲有啲问题咧。应该话报话去嘅时候已经知啦。知道佢唔去之前都已经知佢唔去嘅。OK， 知之前已经知啦。咁啊，因为都预咗佢唔去。不过即系我同阿妈啦，同五香个团队咧，有机会面对市民去到讲解自己政纲论政咧，我哋操啊五香操足嘅。OK， 即系照当佢哋会嚟咁操嘅。老实讲，照当佢嚟咁操嘅。所以咧，即系我都建议大家可以炒翻明爱条片嚟睇嘅。佢成段系 live 直播，到而家上网睇得翻嘅。直至到有得互困，有啲辩论嗰度咧，就五海就翻嚟啦。开头讲好平淡答街坊问题咧，五海咪好似同答街坊嘢咁样咯。即系唔系一个论坛，冇我阿妈成日讲冇咁 juicy 咯，系咪？即系冇乜。即係冇乜醒嘅位啊！係前面嗰啲去廁所，即係有啲人同我講飲水，成段嘢淨係得最尾七分鐘得㗎啦。冇錯，係啦，大家即管睇下咯。我建議大家睇曬啦，尊重下人哋咁辛苦啦，係咪？即係我哋都暗香都好辛苦㗎嘛，都係咪？冇停喺最後七分鐘。咁啊，但係最後嗰七分鐘咧係個成個論壇嘅關鍵，高潮迭起啊！即係我哋頭呢節咧，我哋就會講嗰個選舉論壇嗰七分鐘，真係犀利。咁話説係咩呢？
嗰、那個論壇咧就有答問嘅，即係成個論壇啊，除咗開頭講一段自我介紹之外咧，全部都係問答時間。不過啲問答時間咧，因為明愛咧佢有好多唔同嘅組群嘅，有長者嘅，有街坊嘅，有年青人嘅，咁佢哋自己咧就抽自己就抽籤就自己去問下吳海問題，咁吳海就即係都答啦。嗱，好直率咁講，吳海都唔係條條答到嘅。因为即系多谢明爱啲街坊咧，其实佢令到我哋即系参与呢啲嘅论坛咧，系令我哋识多好多嘢，亦都知道啲街坊关注啲乜嘢，我哋睇得到个关注啲乜唔同咗。咁样嗰个过程里边咧，佢哋问晒啦，就有个时间咧就开始俾台下嘅人随意举手去问啦。咁啊，一路都冇乜问题嘅。由于咧个节目咧就即系佢个节目唔系我哋节目啊，佢哋个论坛咧。就欠缺咗另外兩位候選人，佢哋原本咧就即係多咗好多時間出嚟啦，係咪？即係原本時間就唔使用，即係用曬啦，咪多時間。咁其實我都想同明愛講咧，其實咁樣係對伍海一唔公平嘅。佢由本來要應付你答你一個鐘嘅時間咧，就變成要應付你答兩個鐘甚至乎更加多嘅時間。即係對於一個候選人嚟講咧，你講地區嘢同佢講兩個鐘咧，即係。要好夠斤兩，好夠準備功夫咧，先應付到嘅。咁我哋就用咗好多時間嚟應付呢啲嘢，而對手就唔使，係嘛？咁所以即係我哋都呼籲明我咧，其實下次咧，如果少咗候選人咧，就應該係要扣翻啲時間。如果唔係咧，就變咗啲人哋覺得哇好浪費啊啲時間，問嚟問去都係嗰啲嘢。嗰日仲要係超級星期日嚟嘅，係啊，即係選舉前嗰個星期日。係啊，咁我哋嗱。講真喎，我哋真係將我哋原定嘅選舉工程嘅拉票活動咧，變咗星期六，然之後特登去明愛個論壇，我哋好有誠意去嘅，即係任何論壇我哋去到嘅一定會去，冇錯，係嘛？但只要嗰個論壇係公平、公開、公正嘅，我哋一定去。OK， 即係呢個即係相信我同吳海欣啊，我哋啲參選過嘅一定唔會同你亂噏嘅。係，咁去到最後七分鐘，去到最後個環節開始問嘢啦。其實問咗好多條噶啦。咁我其實最後我都有問問題嘅。咁其實我一路冇諗住問嘅。咁喺講呢個問題，又要跳翻少少，響中途啦。就話説，即係我都喺現場度啦，我都要俾少少幫阿吳海欣壯下膽啦，係咪？咁啊，但係壯膽好悶噶嘛，得佢一講，你知我大家睇到就知我中意講嘢，冇得講好辛苦噶嘛。咁我咪行鬼出去買嘢飲咯。即係咁，你見到啲咩咧？即係吞泡，即係出去買嘢飲。咁我買嘢飲嘅時候咧，就一個見到校長助選團啊，呢個真係 factual 嘅。見到校長助選團嘅人咧，就喺度搖旗吶喊，喺度巡區，即係咁我咪企喺度飲嘢。咁佢直情係點咧？我企喺 seven 度。即係好近嘅 seven， 其實我唔係行咗好遠嘅，我行咗過對面馬路啫嘛。對馬路 seven， 跟住咁啊，揸住支我最記得嗰日熱氣飲嗰啲咩雞骨草，係嘛？咁啊，企喺度飲緊，佢啲人喺度行咧，攔住條路咧，我出唔到個 seven 門口。咁我唔通插隊咩？我咪由得佢行咯。咁其中其實佢啲人認得我嘅。咁有啲人喺度講。你哋唔係去論壇咩？咁得閒喺度飲嘢啊，咁樣喎。我真係得意啊！即係我助選嘅啫嘛。我去論壇啫嘛，關你咩事？係咪先？關我咩事啫？我悶到，我心諗你哋又唔去，悶到我發慌，我先出嚟啫，係咪？咁我身邊我就捉住其中一兩個助選團講我話：我喂，你哋咁得閒巡遊，都派啲代表入去啊嘛，係咪先？咁都唔執，咁多人都唔參與，有冇搞錯啊？咁唔尊重人哋主辦單位啊？咁樣，咁啊，跟住咁我等佢行咗，咪翻入去咯。咁原來咧，我呢一個是似那是快，我呢個激將法咧係有效嘅。咁啊，花生米人呢度嚟啦，係咪？咁佢其中一個助選團可能聽到我呢句説話，嗰位係有名，有時我開你名講今日文志華。OK， 佢系前中西區議員，不過係委任嗰啲，係啊，即係親建制，政府嘅爪牙，係嘛，即係委任區議員一票都冇嘅，係嘛，做咗兩屆，係 OK， 即係冇去攞選票就有人工鬥嘅，OK， 嗰啲咁嘅人，有冇開辦事處㗎？
有。仲要同人夾噶，唔係佢有辦事處，喂，好似係佢辦事處，你估佢俾錢咁啊？又過實銷啫嘛，公堂嚟啊，公堂嚟咁大佬啊，係咪先？即係呢啲咁嘅友仔走入嚟，佢同我打招呼，我心諗哦，你嚟咪好咯，坐喺度。不過佢坐低咧，我知佢梗係想問問題咧，去到租質啊，吳海欣嘅係咪啊？係啊，嗱，我唔好講太耐，俾吳海講下。其實你喺個論壇之前咧，你派嗰啲單張嘅，你嘅單張咧。是講緊啲乜嘢？搞到阿文志華要嚟問你問題，好唔好啊？你講下先。我派嘅單張咪就係嗌啲選民認清候選人咯。係。點解要認清候選人？我就擺明居馬民主黨中委，政治立場清晰啊。係啊係啊。另外兩位候選人，一個佢話佢係獨立啫嘛。係一個自稱獨立，唔係兩個都寫獨立嘅。係。兩個寫獨立嘅。係啦。OK。就係咁嘅。咁我就用個字就用扮獨立啦，咁跟住另外一個係黃絲帶啊嘛，冇任何人都用黃絲帶嘅，咁啊扮係啦，咁就咁我就嗌佢做扮民主啦，因為佢話自己進步民主嘛，進步啊嘛，係啦，好進步嘅，係啦，即係如果進步民主得20票，即係成進步民主派真係斬死你大佬真係，係啦，咁就派緊，咁其實我嗰個單張都係將一份嘅報紙去印翻出嚟，話俾大家聽啊！呢個人就係同啊建制派嘅議員去商討選舉嘅事喎。即係我只係將個報紙嗰個內容啊剪咗擺翻出嚟嘅啫。即係呼籲大家喺投票之前要諗清，要睇清楚個候選人，即係要係認識佢嘅，然後先作出你哋明智嘅選擇。啊！你都冇叫人唔好投佢啊！係你冇叫人唔好投佢啊！系嘛？我就係你認清楚候選人啫嘛，咁咪認清楚咯。係，係咪？咁好啦，嗱，佢又派咗呢啲咁嘅單張啦，係嘛？咁阿 Len 所以出嗰張相啦。咁嗰個嘅嗱呢張圖咧，我哋首先明謝阿超哥先。嗯。超哥咧係我哋中西區嘅街坊嚟嘅。呢張圖咧就係佢製造嘅。嚇！咁你圖坐上邊咧，大家見到即係背住鏡頭嘅。啊！鏡頭嘅左公右嘅咧就係呢個吳海欣啦，係啦 ，OK， 真係有盡力清湯掛面，清湯掛面係啦。咁啊，右公左企咗喺度，嗰個就係文志華先生啦。嗯，大家好眼嘅見到城寨個城字土字下面嗰個咧就係我啦。OK， 一粒米咁樣，有蒙茶咁樣嘅。OK， 嗱呢張相咩事咧？就係呢個文志華咧，突然間就企咗起身，就發言就問問題。嗯，咁我大概。轉述佢內容啦，佢就話咧，即係伍海欣，佢認為你應該要俾政綱，嗯、啊就唔好咧批評啲人，嗯、就假獨立、假民主用呢個字眼啊嘛，係咪？假獨立、假民主咁樣唔好，唔、嗯、好搞到咁政治化，即係總之咧，即係我代佢講啦，佢嘅前提就係你話我哋就唔好啦，係、嗯、咪？就咁解啦。好啦，咁佢講完之後咧，呢、這個就。即係都令到小弟有機會見報啦佢啊！即係我就企起身就抽佢、嗯，我企，因為咧佢舉咗手之後咧，我都舉手嘅。咁、嗯、我哋兩個係最後發言嗰兩位。咁、嗯、我舉手嘅時候咧，我第一句説話就話咧，我話喂，其實頭先舉手嗰位發問嗰位咧，其實係一號呂錦強先生嘅助選團嚟嘅。嗯，不過佢唔認，我就話俾大家聽，我係伍海嘅助選團。嗯。我話呢啲嘢要清清楚楚嘅，嗯 ，OK， 即係唔可以咁樣隱隱晦晦嘅。嗯、你點可能你自己係其中一個候選人助選團，你走去發問問題，你唔表明身份啊，喺度扮街坊啊，嗯，係嘛？即係有人扮獨立，有人扮民主，仲有人扮街坊去問問題。喂，我唔記得抽你就係實係假啦，係咪？即係大家著我七分鐘睇啲嘢嘅，咁啊伍海欣咧，嗱你講翻俾大家聽下，當時你點答佢啦？當時咧佢就話我話佢假啊嘛，我冇話，首先一定係要澄清翻，佢係扮先啦。係咯。咁佢跟住然後佢就咁佢點扮咧？係啦，咁佢點樣扮咧？咪就係話佢嗰個佢就話自己獨立咪扮咯。係啦，佢話自己獨立啊嘛，但其實唔係咯，但其實佢嗰、那個助選嘅人或者係支持佢嘅人，全部都係建制派嚟噶嘛。即係如果你係啊真係獨立，基本上你可以去揾所有唔同黨派嘅人支持啊。但係而家淨係得建制派嘅人支持，咁你扮咩獨立啫？係咪？跟住其實
都另外一個更加重要的就是其實是個誠信問題嘛。嗯、即其實我想在市民的心目中其實以往剛剛上一屆都是建制派的議員是做到的嘛。嗯、其實市民是不介意你是否建制派的我覺得。嗯、但你要表明 你一個清晰的立場嘛。即我覺得一個候選人你連自己的立場都不敢去告訴大家、嗯、即已經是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他是校長、哦嗯、校長都不話俾大家聽，即係佢講大話啦。咁你講大話，咁你點教學生呢係咪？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一個誠信嘅問題。即係不論佢個事個立場係乜嘢都好，你最緊要係有誠信，你又要面對居民。即係做民選議員，你連居民都唔好睇咁耐啦，睇翻我哋係咪？係啊，唉，我冇見到我真係火都滾。唔係，即係你做個民選議員，你最重要嘅就係要聽居民意見啊嘛，你先知道市民要乜嘢嘛。咁你連呢一步都唔做，咁其實你點解要選呢？所以咧，即係阿吳響當時講得好好嘅，亦、嗯、都係我哋即係選前同佢 train 嘅時候都有同佢提過呢一點嘅、嗯，即係成件事。嗯點解辦獨立係唔好呢、啊嗯、真建制有咩問題啫、嗯？其實喂，幾多人係建制派行出嚟、嗯？你唔係建制派邊人投票啊？我而家話俾你聽啊，阿女校長，可能你立正橋係建制派，你可能贏咗㗎、嗯。就係、是、因為你鬼鼠得滯啊，係、嗯、咪？即係唔好咁鬼鼠啊，做人係咪？或者人哋俾人扇嘅咧？邊個扇㗎？喂，嗱，選舉冇得扇嘅。你自己噏嘅啫嘛，我點解咁堅持自己係一個獨立要去呃人啫？而係呃人啊嘛，你唔係啊嘛，我明明見到你唔係，係嘛？好明顯你嘅票源邊個幫你去拉票啊？我哋上個星期講過啦，係嘛？啲人即係大家，我當然我冇證據，嗰啲一定係民建聯嘅人，係咪？咁但係個個民建聯嘅支持者真係信一啲。啊、相關的人士、嗯、是民建聯就支持你啊，女校長，嗯、即你得到、啊、即民建聯的加冕，你有、嗯、你有曾鈺成的加持，嗯，係嘛？葉劉淑儀，你有葉劉淑儀的支持，站台，係嘛、嗯？你有文志華啊，呢啲聲名浪藉、不知所謂的委任議員，嗯，委任議員可以不是建制派咩？可以不是咩？文志華？讲大话唔眨眼呢啲友仔真係我见到佢又嬲。係咪喂真係好离谱啊文志华。係咪咩意思啫係咪即係你点可能啊你係一个委任议员、嗯、你係支持緊吕锦强。我哋话佢扮独立、啊、其实係真建制。跟、嗯、住你就话俾佢听喂佢唔係咁啊喂你明明係建制派顶你个肺。係咪先即係你咩逻辑啊是不是 你自己你建制出来讲喂你是派条链出来讲你不要亲自讲他都索索地所以他不敢认自己。而我觉得呢我成件事讲得最精彩的那句呢我没有讲到的就是他呢在我踢爆他的身份的时候呢他直接举手在我身边讲他说我会讲回、嗯、我跟司仪讲我说司仪规矩呢他问完就不可以再问不要被他讲回。你覺得是重要的就要講的、嗯、你連自己身份都不介紹自己、嗯、喂李文志華以前很巴閉的我跟他開很多的會、啊、他經常都說我是中西區區議員文志華他經常都說自己是誰的、嗯、他經常都說我次次都說、嗯、他今次不說我就憤你了是不是我不憤你憤誰、嗯、真的就是而且我覺得就是我都見網上有很多網友呢留言很得意嗯、他说我们说他扮建制、嗯、就试图抹黑他。嗯啊、为什么是一个抹黑的呢什么说你是建制派支持是抹黑吗知不知道什么叫抹黑、啊、我说你是一些不好的东西的、嗯、而你本来不是的、嗯、那就抹黑你而已、嗯。而我说你是民建联支持说你建制派支持什么原来你都觉得是不好吗咪數翻香港而家現有嘅，唔計啲當然議席啊，係啊，民選議席，民建聯幾多票？你哋貴黨啊，民主黨有幾多席？冇用啊，切割咗無端端度。喂，因為我唔係黨員嚟嘅，冇人介紹過你民主黨黨員。係啦，係咪？咁啊，即係你，即係從呢個選舉工程裏面就見到民建聯嘅號召力同佢得到嘅議席，係真係一個
一個煲獎嚟嘅喎，如果你話佢係係啊，但係當然佢唔係啊。不過其實我幫佢話民建聯支持，可能幫佢拉緊票嘅喎。係啦，民建聯佢唔係黨員，當然係咯。我如果我話民建聯幫你拉緊票啊，嗯，其實係幫緊佢喎。嗯，因為民建聯好多票嘅喎，係咪？不過我哋重點，我哋唔係幫佢拉票，即係我哋質疑緊佢嘅誠信啊嘛。係點解你唔認啊嘛？係啊，係咪？喂，我最記得嘅啦，《蘋果日報》。有走去動新聞，又走去訪問翻陳學峰，同阿女校長傾乜？喂，陳學峰就均真啦，直認不諱。我同佢講有關東華補選安排。喂，你咁傾完之後，民建聯唔出人出理。喂，你大家正常智慧點諗啊？係咪？即係我話俾大家聽，阿女生阿女校長。嗯，佢解唔到围咯呢件事，你解唔到围咯。我哋明明喺你禁区里面系咁扭波，你应该解围噶嘛，系咪？你行出嚟同人讲，我系建制派支持啊，系嘛？我见到有报新闻报道，仲话唔知安排咗唔知边咩车队车佢中粮系嘛？中粮集团唔系车队，系中粮集团登记嘅一架车，当日就负责做佢座驾。跟住佢又话唔知边个安排啊？系嘛？咁你唔会坐到你署名架私家车啦，好明显系咪先？唔好讲笑啦，系咪？所以呢个咁样嘅位系嘛？你咪唔识解围咯，系嘛？我哋呢个节目就解围啊嘛，系嘛？我哋今次教佢解围系嘛？嗱，女校长俾条桥你。下次再選，入民建聯去選，係嘛？入民建聯，堂堂正正打過，堂堂正正打正旗號，再嚟多一次。伍海欣嗌佢放馬過嚟，係咪？放馬過嚟，我隨時準備。咪咯，即係你應該咁啊嘛，係咪先？喂，即係唔應該咁藏頭露尾咯。同埋民建聯，你哋自己個議員放棄咗啲選民，係咪？你哋好意思喺度説三道四嘅？阿曾玉成。佢講啲咩啊？話咩啊？佢最好笑有一句，佢好似想話你，其實我覺得佢完全唔係話你。佢話唔可以話你知周浩成講嘢好油喉啦，扮下佢啦。唔可以話邊個選區大機會就去嗰個選區度選噶。嗰咪呂錦強咯、啊。建制派支持你嗰個票站嗰、那個票本來係建制派嘅，你話緊自己嘛？系咪？调翻转嚟噏都得嘅，系咪？所以总之咧，嗱，呢个就系我哋讲咗嗰个选举论坛嘅嘢啦。下节翻嚟，阿 Mark 会同大家讲下一啲策略嘅嘢，好唔好啊？转头同大家继续解围。做韩牛咧，已经做咗一年啦。咁呢一年咧，我哋吸收咗无数嘅经验。我哋而家系推销去呢一个伊韩啊、百佳啊、惠康啊、759啊，我哋只系拣咗四部位出嚟做火锅片，后腿外侧肉、肩胛肉同埋后腿底板肉，大家睇见到你手上每一件都系咁新鲜，啲颜色咁靓，同埋油花咁匀称嘅。咁但系咧最好食噶啦，我哋只系留翻一样，就系前肉眼嘅精华，一食落去咧个个都震撼嘅。后腿外侧肉咧系嗰个。牛味咧好強勁嘅，肩胛肉個牛味咧更加強啲啊，即係好食到係韓牛嘅感覺。呢個咧就好滑喎，呢個後腿底板肉肉前肉眼，即係咧我可以話俾大家真係無與倫比啊！其實咧就係綜合咗三樣嘢嘅，滑啦、牛味啦同埋入口即化。當然啦，你訂咗之後咧，我哋就會即日切俾你嘅。送到你屋企咧，你系三日内食咧，就会保持到呢个状态。142年，清道光22年。142年，英国同清朝签署南京条约。142年，喺地图上面多咗地方叫做香港。危机处处，陷阱重重。探险队1842誓要寻找事实的真相。我刘世良，我张王，我陈仁启，我李嘉云，
探险队一八四二，寻找本土历史意义。我觉得个旅程咧系不断令你自己谂下，其实你追求乜嘢咯？咁点解咧？就因为你不断要行，咁你唔会不断咁喺度讲嘢噶，唔会讲个不停噶。咁你一度要行，又要上山，又要落山，又要拎住，又要拎住你支金光杖。咁你嗰啲山路好多时咧，你就会你个人好集中。咁你集中嘅时候，你会谂下，其实。即係去到呢個年紀，我竟追求乜嘢咧？嗱，我自己就覺得咧，最珍惜嘅咧就係你會見到好多同行嘅人，即係喺第一個寺院出現過，跟住你喺第二個又撞到佢，跟住喺第三又會撞到佢，跟住隔咗一段時間之後又會再見翻嗰啲人。咁有啲人直接傾偈啦，有啲人甚至唔認識，但係會認得佢。如果有同路人一齊咧，我覺得嗰個感覺啊～是很温暖的，能够一起上路，虽然是几天的时间，但是那种的感觉呢是你会不生难忘，还有 很美好的事的，我觉得是。是一点都不容易。志同道合的人即一起上路，我经常都说同行二人的意思不只是空海大师和我们一起，而是在同路人在条路上遇到的人，帮你的人，你帮他的人，或者是大家相交相知的人所帶俾你嗰種嘅感覺，我覺得係旅途上邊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回憶。咁如果有機會嘅話咧，希望同大家一起去。喂，你平時食唔食咖喱飯嘅咧？我成日都食咖喱飯。喂，咖喱飯又 cheap 又周圍都有得食，有乜好咧？哦，確實無話，有多選擇，有大辣、中辣、小辣，印度咖喱、泰式咖喱、日式咖喱，啱曬香港多元化社會。萬變不離其宗，但我想問下你，有一款最新咖喱飯，你有冇食過？政治咖喱飯。食過。啊！知唔知用咩整嘅咧？有唔同嘅分析理論角度，仲有香港人嘅本土角度。食咗咖喱飯，香港唔會有難啊！乜唔係食咗咖喱飯，你實有賺咩？唔係喎，其實係政治咖喱飯，食咗唔使你中聯辦啊！究竟乜嘢係潛意識？人？有冇灵魂噶？社会上咁多奇形怪状嘅状况，催眠、多重人格、鬼上身、幻觉、梦境，系咪有得解释嘅咧？啲人话已经系科学同埋灵性结合嘅时代，心理学家又点样睇啊？我系安静，逢星期日中午十二点到两点，我喺城寨炼心术入边话俾你哋知。Hello， 歡迎翻嚟解圍。咁我哋呢一節咧就講埋一啲策略性嘅嘢啦，係咪？咁阿 Mark， 喂，先成節聽我哋 up 呢度，交俾你喎。呢一節你講咯，呢啲啊。林海欣，我冇記錯，你就應該係十月六號報名嘅。係。我冇記錯嘅話。係。Winfield， 我哋幾時諗究竟出唔出東華區或者出唔出其他區嘅咧？你記唔記得我哋幾時開始收到風？是可能會有補選呢件事發生啊！七八月咯，七八月段，點解係七八月啊？唔知喎。林鄭上台啊嘛，林鄭上場，佢就急需要呢個人才啦。係啦，話你話而家幾多司幾多局幾多政治助理啊？即係果然係議員，係啊，即係識講呢啲，我哋唔會講呢啲嘅，我哋唔會講呢啲嘅。成個人 sophistic 其實，人才係啦。七八月上台，我哋開始政圈裏面就收到風，話喺可能報紙都賣啦，係啦，各區要揾人啦。咁去到好確定，我哋大概知道。都可能有機會是東華或者山頂，或者甚至乎當時都有吹過一些北區或者是將軍澳區的風的。很快我們即西走過之後呢，有兩區在手，很有機會跟中西區都有關，我又幫手想想的時候，當然啦，貴黨作為一個政黨跟其他參與壓力團體 是不一樣的。政黨目的最終的目的呢，如果是國家來計的話，就一定攞執政權，
但是香港就不是一個國家啦，咁唯有就係議席爭取最多議席的大多數為最大的目的。OK， 咁稱攞嚟稱山頂同埋東華兩個有機會選的區，咁我同 Winfield 就傾啦，究竟落唔落？第一個問題落唔落？落嘅話落幾多？嗯，落邊區係啦。即有諗過落唔落曬兩區，或者係點樣？可以唔出嘅，係咪先？可以兩區都唔出。即四個可能性咯。係啦，冇錯啦。兩個唔出，兩個出，是但出一個。係啦，是但出一個。咁啊，跟過往政，即係無論我覺得啦，今日呢個節目叫解圍啊嘛。無論係我哋又好，我相信民建聯嘅智將都好，佢哋亦都係稱緊同一個天平嘅。嗯，係啦，即係。民建聯或者自由黨啦，即係各個政黨有議席咧，就冇理由唔攞嘅。呢個係屁股決定腦袋，係啊！你坐邊度，你就一定係諗呢件事。好啦，咁咪去翻東華選區，我哋決定落，然之後跟住又諗，喂，派乜嘢人出？點樣打呢場仗係會最高嘅效益，即係會贏啦。咁第二件事嗰陣時。我哋就調翻轉講，點解我哋唔揀山頂呢？山頂嗱，頭先講咗喺天時地利，講地利嗰度，地利喺堅摩區就有呢個上有鄭麗瓊啊堅島嘅，下有金乃威上環嘅夾住，山頂都唔係差嘅喎。中環同埋半山東其實都係民主黨嘅，都兩個出色嘅議員啦，係啦，都有兩位議員喺度喺嗰度啦。同樣人哋都係背棄選民嘅，用翻個政黨嘅嚟計去做政治助理，即係照稱嘅話咧，即係如果話簡單啲啊，如果山頂係有機會贏嘅話咧，我哋兩個做少好多嘢嘅，淨係企喺個三角乜嗰度揮下手嘅啫。如果呢條橋係 work 嘅話，如果呢條橋係 work 嘅話。嗱，咁今次啦，咁我自己覺得，最終點解係揀東華區？當然係東華區係民主黨，即係咁多屆既有議員，亦都有選嘅，有選，亦都中間冇斷過服務嘅。呢個係即係好老套咁講，揼石仔都揼咗咁多年啦。你冇理由有機會嘅時候唔放棄。好啦，之前唔係你選噶嘛？唔係。之前係邊位仁兄啊？何俊奇咯，系啦，其实我就知道咧，佢一直都有跟开当区嘅啲法团嘅会议嘅，系啦，佢作为律师，可能日头嘅事务比较忙啦，咁然之后法律咨询啦，亦都有做，系啊，法律咨询一啲平安纸啊嗰啲，其实都 keep 住有做嘅。咁啊，呢个其实好大嘅一个情况，我估啊，作为民主派，尤其是民主党呢啲传统做地区嘅党派，即系好睇重嗰个地区工作。去到最後可以換化成選票的一個地方，即如果咧，我覺得民主黨擺人在山頂嘅話咧，就完全是投機分子嚟嘅。睇下擺邊個啦，睇下擺你好嘛？唔係擺住山頂嗰個就得嘅。係我即我先應該擋完住山頂，我應該贏嘅嗰、那個。哦，我應該即住山頂區嘅，我應該過出一定贏嘅。但係佢未選過區議員㗎，我知道。但係佢肯唔肯？佢肯唔肯？肯唔肯開會先？我唔係話佢肯唔肯選。你轉問人啦，係啦。咁啊，即係嗱，呢個位啦。咁其實即係咁，我又調翻轉問下你啦。點解今次山頂區即係爭咁遠嘅咧？我都跌眼鏡嘅喎。我真係跌眼鏡。嗱，其實我覺得咁啦。山頂區咧，即係我過往記憶咧，田北俊係選過嘅。田北俊当年赢咧都唔过一千票嘅，但系今次即系自由党可以抛离对手一千票咧，咁即系话佢嗰个嘅民意咧，即系好多选票喺度啦。嗱，好多选票有几个原因。我觉得我相信好主要原因就系即系自由党喺呢啲区域，佢真系识好多人。佢真系做到组织嘅票。佢真係即係自由黨，其實好少做組織嘅。佢唔擅長嘅。不過喺呢啲有錢佬區，即係有即係富豪區呢啲，直情唔係有錢佬區，係富豪區。呢啲人都唯有淨係聽自由黨之笛嘅啫。我相信新民黨上去咧，二樓上去都輸嘅。我直情聽過一個自由黨嘅黨員啊，佢親自同我講。佢話：最好葉劉上嚟啦，等我哋贏翻佢一次啊！真㗎，
真噶，呢、這個我真係聽過有個自由黨嘅黨員核心噶，同我講識我噶，同我傾，係、嘛？我都贊同佢嘅講法噶。喂，新民黨你唔係求其話輸，即係我阿葉太越選越低級嘅，係咪先，大佬？喂，即係有啲佢想選冇得選嘅，冇玩大佬。你選，下次會唔會選村長，大佬？即係同你爭佢，就選班長啦，選行長，可能選法團。係咪先，大佬？喂，即係我覺得。我好笑咯呢個位，但係即係其實當時我已經知道自由黨好有信心，因為佢應該喺跟住幾位其實唔止田北俊啦，跟住其實阿 Tanya 做咗一屆啦 ，Tanya 之後嘅兩屆都有兩任唔同嘅自由黨嘅人做咗，得陳浩廉，陳浩廉就係咪？係啊，做到嗰、那個做到嗰、那個議席係嘛？咁我覺得真係。真的可以咁講咯，佢一定會做一啲組織啦。因為佢唔係即係話去到完全唔理個區，完全唔理個區嘅民生嘅嘢嘛。其實即係之前嘅自由黨議員都有向個區度揼石仔嘅，即係都有啲議題係即係爆咗出嚟噶嘛。即係當然啦，即係自由黨做個議題同民主黨做個議題有啲唔同嘅對待啦，係嘛？即係各大傳媒都會大肆報導自由黨，係嘛？咁民主黨做嘢就你唔做咯，日日都做噶啦，係咪？咁解啫嘛。咁所以呢個我分析就係，即係我覺得其中一個致勝關鍵就係、其實自由黨喺呢個區度係嗱喺呢個區度有做組織嘅。我覺得係。我咧就咁樣睇，即係喺政治光譜嚟計咧，嗱，即係好難分啊，左同右啊，即係香港嘅左度同右，同國際嘅左度又調翻轉。所以總之用成個政治光譜嘅睇法嚟睇咧，即係中間就最中間啦，當然係一個廢話嚟嘅。OK， 唔係好，你覺得好啱，我覺得係啊，你一定要講中間係最中間噶嘛。無論泛民又好，建制又好，其實我哋見到其實係越嚟越多嘅政黨政團。是出現，而他哋喺個政治光譜裏面係企喺唔同嘅位置，咁去到咧呢啲一對一嘅對決咧，喺區議會嘅呢種嘅一對一嘅對決裏面咧，你就見到嗰個鐘擺咧，就永遠都係邊一邊係強，邊邊係弱啦。即係我就會咁樣分析。咁其實係我係覺得呢件係對香港政治嚟講係一件好事嚟嘅。點解咧？就係、是。你喺民生嘅議題上面，大家當然係啊會向中間靠攏，然之後咁、即係區議會即係邊個做到多啲嘢，你跟多啲紅綠燈，跟多啲水渠啦，跟多啲竹棚咁咪幫即係就幫襯你咯。但係去到立法會嘅層面就好唔同啦，因為成個遊戲規則咧就唔係單議席單票制、，OK？成個遊戲規則香港都，但係睇得呢個節目我都知道大家有質素，比例代表制，你。就算你個份額係幾細都好啊！你其實講緊，如果攞新界東、新界西嚟做九席，你11% 就穩有一席，最低可能幾個percent就有。所以唔同嘅政團咧，其實佢站穩佢嘅位置咧，其實佢就會永遠就攞到一席。所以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位咧係鼓勵咗一啲新嘅政團嘅。我亦都鼓勵咧喺。就算在區議會的地方都好，大家只不過可能今次未必有你的很合適的政黨，你咪投一個跟你很相近的政黨的立場咯。咁呢個其實係對香港民生發展或者政治發展是一件好事嚟嘅。係，不過即係我咁講啫嘛，即係你支持民主就唔代表任何支持民主的人都會即係歸隊去投翻一個即係泛民光譜嘅人噶嘛，咁即係而家香港嘅人嘅眼睛好雪亮，或者即係俾大家之前太多烏煙瘴氣，太多即係太多人以言惑眾，搞到大家亂曬龍，咁邊啲係泛民，邊啲唔係泛民，邊啲先係 A 隊，邊啲係 B 隊，唔知道發生咩事，咁變咗大家都好睇個候選人嘅表現，同埋都區議始終區議會係個細區啦，係好講一啲即係口碑。口耳相傳的脈絡，咁你如果喺個區度，即係一啲脈絡都冇嘅，可能你真係連攞提名都有困難嘅喎，係嘛？你攞提名都有困難咁，因為你唔容易去到分析曬成個形勢噶嘛，係咪？咁呢個山頂區，你覺得仲有啲咩睇到咧，阿媽？如果你話頭先除咗呢個分析啦，即係呢兩邊啦，我覺得。亦都係熟個區，
打議題好緊要嘅。我哋啦揀東華區作為重點啦，咁啊好明顯，第一即係貴黨大黨有呢個長期嘅資源，其實亦都有議員喺中西區裏面。佢哋對於中西區唔止東華區嘅，成個大嘅中西區嘅好多議題其實熟嘅。OK， 即係你話你過到去中環，亦都知道啊嗰、那個堅摩唔係嗰個堅摩，你都答到兩嘴係咪？都亦都辯論到。咁尤其是東華區咧，咁其實我哋都有啲真係關於個區嘅好切身處地嘅議題，例如講緊一啲保育啦，係啦，講緊啲交通啦，咁然之後仲有個磅行啦，係啦，即係呢類嘅議題。嗱，去到山頂區咧，我就覺得難啲，我哋去發掘嘅。你覺得兩個山頂區候選人，你識得邊啲議題啊？我識得一個最爆嘅啫，係嗰個啫，大家識嗰個啫。我討論下嗰個喂，討論下嗰、那個，嗰點解圍？係啦，即係就唔好叫啲人揸車送啲小朋友翻學，停喺學校門口。係啊，係啦，嗯。你覺得呢個點啊？我咧自己都有個女嘅，個女係三歲，我每日咧揸大概半個鐘頭車嘅啫。就是朝頭早八點起身就揸車就送佢去幼稚園，幼稚園門口咧嗰間幼稚園啦，真係嗱啲即係佢間幼稚園喺啲富貴區啦嚇，喺正個停車場嘅出入口隔離嘅。我每日咧就要阻住個出入口咧，大概佢由落車嗱細路仔爬得慢，大概30秒，大概30秒。如果有車出入嘅話，咁等佢咧落去姐姐送佢翻學，拍嗰道門，我就兜個圈過對面馬路，亦都係要喺一條比較闊嘅路裏面 U turn 嘅，有機會阻到兩邊嘅車嘅，都係大概10秒到嘅啫。U turn 夠闊啦嘛。呢個係你個人問題嚟，我覺得。唔係，嗱呢個就係我覺得，如果我有呢一個嘅需要，係好多人都有，係啦。然之後我又覺得，我一日就阻你，即係我唔係停定喺架車喺度，即係我都有少少公德心啦，我唔係停定喺度過嚟2小時啦，我阻你嗰2分鐘。後面我未試過有車，真係有後面有啲貨車或者有啲車等緊入停車場，冇 boot 過我。人哋見到個小朋友爬落車，佢都唔會 boot 你嗰30秒啦，係咪？咁對於一個，尤其是即係嗱，我唔覺得呢個係一件好啱嘅事啦。我喺一個唔應該停車嘅地方停車，但係對於你諗下嗰度嘅選民，你有冇切身處地諗下，其實佢哋真係有呢個需要呢？嗱通常解圍咧，就要站喺唔同角度睇嗰件事。我首先咧，我講下點解有啲人會提出，唔俾家長用私家車接送子女翻學先。嗱，我知道咧，喺山頂區嘅某啲學校，特別啲國際學校咧，成日都有即係讀得國際學校，屋企都有翻咁上下啦，係咪家境？咁都會用車接送，就搞到咧。個區裏面咧就真係出現咗咧一啲即係交通擠塞嘅情況嘅。OK， 而真係有啲學校咧，我收到風翻嚟咧，直情係要啲家長簽字，承諾唔會去用私家車接送，係要佢哋搭公共車輛翻學。我真係有收到呢啲風翻嚟嘅。咁呢個真係咩意思呢？其實山頂區呢個選區咧，係有呢一個，因為喺山頂區樹立嘅學校引致嘅交通擠塞問題嘅，係有嘅。OK， 要解決佢嘅。不過問題就似乎個政綱唔係對到題。OK， 我覺得似乎政綱唔係對到題，係咩原因呢？你喺個區度就嗌啲家長唔好揸車送子女翻學，做政綱。但是你不要忘記你住山頂區的居民或者家長或者學生，他們的小朋友不一定是讀山頂區的。我可能讀灣仔，我讀南區，請問山頂搭什麼公共交通工具去南區呢？其實南區不是很遠的，駕駛很近的，但是沒有公共車輛去，是吧？咁而我去到嗰個位，亦都未必阻住人哋南區交通喎，未必阻住嘅喎。咁你點解阻止我呢？我咪好興咯。係嘛？即係你成條題啊，係唔對題啊。你係應該講係嘛？喂，諗辦法點樣解決擠塞問題。當然學校提出咗嗰個叫家長唔好去，當然其實我同阿媽都係嘅。我哋未係好清楚提出呢個政綱嘅人嘅整體盤算乜嘢，不過我哋從傳媒聽翻嚟嘅結論就覺得好荒謬。
即係覺得有啲解唔到圍嘅，係對唔症下藥啊嘛。你嘅選民就係住山頂區，佢就飽受某啲學校即係家長接送導致擠塞嘅影響。跟住你就叫你啲選民唔好揸車送仔女翻學。咁邊度解到到問題？分分鐘咧就係佢哋就可以繼續塞住喺嗰啲學校。係啊，係啊。是啊，因为其实真的有几嗱、啊，我当然我都明白好，可能真的很多住山顶的区的朋友是读那间学校，喺读那些学校，咁但是你一竹竿扮晒一船人，系嘛？咁你其实你有个政纲，你嗱，如果俾我真的同意，唔好塞住条路，即系唔好揸车塞住条路，你咪唯有讲咯，咪建议那些学校就唔准。家長揸車送仔女翻學咪得咯，係嗰啲學校嘛，嗰啲學校可能嘅家長係嚟自唔同地方噶嘛，咁、但係最麻煩個位置就係咩咧？真係住山頂區，而翻山頂區學校嗰啲就冇乜所謂喎，行去咯。但係其他嗰啲就梗係揸車，導致個情況就係、是，哦最後。哦、你就唔俾我自己區揸翻去自己區，就俾人哋區嚟塞住我。喂！真係我都唔知點形容啦。同埋我哋清楚有呢啲區嘅學校、就容易啲諒解到呢個政綱喎。有啲真係嚇住緊其他區嚇，啲、交通問題唔係咁嚴重嗰啲。佢真係唔明白你話點傻㗎？係點解要咩限制啊？點解講咁嘅限制啊？係嘛？點解要咁樣啊？即係我哋體諒嘅，即係。在選舉期間，我哋明白好多呢啲政綱個題，所以咧，即係邊位候選人都好啦。其實包括我同阿媽，我哋兩個智障，係咪？喺成個選舉過程裏邊，我哋真係一粒字啊，都要度正佢嘅，唔好俾人誤解，係嘛？因為呢個我覺得係比較麻煩。我相信個題係俾人誤解咗嘅，因為佢好明顯。講出嚟都唔係對，因為咧，其實我自己睇到有人咁報道嘅時候咧，啲人即係當笑話咁唱喎個 Facebook 度，係嘛？但我覺得，喂，個候選人我哋都認識噶嘛，友好嚟噶嘛，係咪？咁喂，佢冇理由即係咁樣都錯失㗎。睇到一啲問題，係啦，係啦。但係可能就係響傳達嗰個問題度啦，即係好似我哋成日講點票嗰個問題咁樣啦，係嘛？依我傳我就搞咗個提出嚟係咁樣，咁我覺得呢個係。呢、这個是比較麻煩啲嘅位嚟咯，係咪？咁除咗分析呢樣嘢之外咧，其實我想剩餘嘅時間，我想都講講咧，即係傳媒咧對今次即係兩個補選啊嗰啲嘅看待嚇、我點名講，我想講下人民大道中啊，呢、这個商台嘅節目啊，我覺得係好唔理想，我覺得好唔理想。即係點解我覺得唔理想咧？我唔係話做得唔好喎、佢其實多謝佢嘅，佢喺個都算黃金時間，佢經常都有講有補選，但係其實大家睇到啦，根本上佢呢個宣傳係冇助嗰個投票率嘅 ，OK 係冇助嘅，係睇到嘅，兩個都跌㗎，係嘛？兩個投票率跌，點解係咁樣咧？就係、因為咧嗰啲候選人嗰啲主持咧，佢哋定嗰個規則咧，我覺得係好奇怪。我記得我第一次幫武漢，我協助同佢商量去做第一個訪問嘅時候咧，佢係要武漢交一個一分鐘嘅錄音俾佢。其實呢個係好唔理想，一個幾渣嘅候選人，只要個團隊係夠咧，佢都可以錄到一段好好嘅一分鐘政綱，或者一個一分鐘好好答你問題嘅嘢。呢個係唔公平嘅，因為唔係表現緊個候選人啊。OK， 我係 appreciate 佢去問嗰啲問題，其實佢啲問題都好靚嘅，問得係好到題嘅，好到題嘅，係嘛？但係佢咁樣做咧，就個個候選人咧就可以請槍嘅，係嘛？嗱，伍海欣就冇請槍，但係我哋就執頭執尾，我話嗱，你呢句不如咁樣講好啲，咁樣講好啲，咁你都可以話我哋請槍嘅，但係即係請我，喂，你去選舉，你唔敢做就笨啦，因為佢要你交錄音聲帶，佢唔係。佢唔係個錄音訪問喎，係嘛？第一次唔係啦，起碼係咪？即係你話喂，嗱，而家五行你得一次機會啫，錄音訪問，你就一分鐘嚟講，我問你個問題，你即刻答，
嗱，咁播就公平嘅。嗯，你开咗条问题，俾你录段自己制作段一分钟嘅录音交俾我，我觉得呢个就唔系好公平。嗯，同埋唔系好令啲观众去到比拼到啲候选人。嗯，即系我希望即系佢哋可以考虑一下，其实学五蚊话斋，我怕咩做 live 啊？你咪 cut 咗我咪咯 ，cut 咗我声一分钟，我讲多一分钟咪 cut 我声咯，有乜所谓？咪 live 咪 live 咯，咁样先比拼到个候选人啊嘛。或者最少你头先嘅讲法，即系可能听众听清楚个分别咧，就系、是、喂，所有就算立法会论坛或者出边论坛，我哋都有准备嗰一分钟自我介绍噶啦，系咪？或者最尾个总结都有准备噶啦。个分别就系、是，当你系录音交俾佢嘅时候，你可以 take 50个 take， 100个 take， 我揾个最好嘅交俾佢，甚至乎唔系佢讲都唔得。哦，呢、這個就係即係喺 studio 係咪？夾硬 key 翻佢把聲出嚟。係啊 ，OK。將我用講過嘅砌翻出嚟仲係啦。咁啊，嗱呢個就係見唔到個候選人個辯論能力，係啦，同埋當場個反應，係啦。同埋感覺唔到嗰個候選人嘅真誠。咁我點解要咁講咧？因為我有啲印象咧，就佢問完呢啲問題之後，即、就、係、是、你大家答完之後啦。佢哋個評論咧，有其中嘅第一，我記得最我最記得第一次，佢個評論就唔係評佢答成點，嗯 ，OK， 因為我好肯定嗰兩個主持或者嗰幾個主持係冇能力評佢答成點，因為佢都唔知道區發生咩事，佢放條問題出嚟啫嘛，係咪？你咪答咯，咁佢哋就圍，但係佢哋又要評論喎。即系而家我同阿妈，我哋而家赛马节目啦、嗯，我就哇呢只马只颜色靓，我理我哋赞完嗰只马跑唔出噶，我点知边只赢啫？系咪先？我哋净识望望佢样靓唔靓？呢只扎边靓啊？啊呢只喂呢只喺度濑屎唔掂啦，系嘛？我哋最多讲呢啲嘅啫嘛。佢哋就好似头先我哋讲啲嘢咁样啦。佢话边个候选人，佢讲法咧就亲切啦。佢讲法咧。嗱嗱，即係佢都有讚我哋嘅，係咪？佢嗰啲講法有啲親切啦。呢講法咧就啱中產啦。嗯，其實我都唔係好明點解啱中產，係嘛？都講唔到啲乜嘢。跟住佢又有啲話啊，呢、這個咁答法選舉味好濃啦，係嘛？喂，即係用咁樣嘅評語咧，唔係即係因為嗰個節目咧，嗰啲主持咧，好標榜自己。是以事論事，是對件事啊嘛。但是其實他做呢、這、一個選舉評論的時候咧，佢就不是對件事喎、啊，係、嘛？所以我點解成日都強調我另一樣嘢要講佢哋個節目？唔係我先澄清一個先，我真係想問一下呢個問題、選舉味好濃，究竟你應該當佢係一個褒詞定一個貶詞咧？嗱，我點形容個講法呢其實你除了聽我咁講咧。你都分唔到係貶詞定褒詞㗎，呢個好視乎大家點樣去閱讀，點樣去聆聽，當時主持個語氣。嗯，其實我覺得嗰個節目咧，主持人用個語氣咧嚟到話俾大家聽，你支持邊個，唔支持邊個。嗯，但係佢就個説話裏邊咧就中性嘅。嗯 ，OK， 我又舉一個例子，我舉埋啲例子，唔好實嬲嘅例子，我聽咗冇話俾佢聽。佢就喺度講話有個唔知落地嘅同事，就揾啲街坊。係嘛？咁啊，或者揾啲候選人去傾，傾完之後咧，翻嚟個形容就係、是，校長，我講明啦，校長嚇、就高高大大，跟住個主持就話啊，望佢啲相，以佢呢個年紀都有做運動 ，keep 得好好啦，就唔同另外兩個就稍為肥嗰啲喎，咁樣即係個意思係話肥嗰啲。嗱，佢實際嗰句説話點樣講，我唔係好記得 exactly、但係佢話著啲衫係厚啲，係啲衫係嗱，你都有聽啦，係咪？佢即係其實擺到明，佢呢樣嘢係貶緊某啲候選人嘅喎。嗯，但係喂，佢成日咁清高話到自己嘅節目係講論點，佢、竟然去講大家個外形嚇、去到評論嗰件事。喂，伍海欣穿啲衫厚啲，佢唔 fit 啊！伍海以前玩长跑噶，伍海啲运动好掂噶，唔 fit 系咪？即系傻傻地，我真系觉得呢个世界唔紧要，即系我预咗佢以后唔好请我上节目，我上过一次佢节目。嗱，议事堂就讲议政能力嘅，系咯；喺办公室就讲点服务街坊嘅，系咯。呢个系我要求区议员嘅一个素质嚟嘅。但系佢成日都话自己一个选举节目啊嘛。
你個個選舉節目，我成日嗱，佢晚晚都講噶呢個嘢。我有聽佢，我聽嗱，我唔係我唔好經常聽佢節目嘅啫。我有、我真係即係有啲大事發生，我睇下嗰啲評論點樣噏嘅啫。但係我覺得即係呢個即係大家我要幫大家幫特別幫吳肯平反一下咯，因為我覺得有啲人就是小馬大幫忙，有啲人以為自己做個節目出嚟就係咁呼籲人投票，係嘛？喂，我同城寨好均真嘅，我哋從來冇喺吳肯選舉期間幫吳肯喺個節目度拉過一票。OK， 呢個就係我哋做均真啦。OK， 我哋今集呢兩集就係選舉節目啦。OK， 後選舉節目，係咯，後選舉節目，你哋睇下我哋講乜啦？你即管批評我哋啊！嗱，如果佢批評我哋，我哋又回應啦，係嘛？我呢句嘢我學佢講嘅，嗰個節目主持好中意講呢句嘢嘅，係啊，係啊，佢成日都話嗱，我叫你哋咁樣，我睇下你哋係咪唔做，跟住成日話我哋叫咗人做，你唔做，唔係個個聽你節目啊嘛，大哥。當然我哋嘅節目更加少人聽啦，相比佢嗰、那個，係你雙台做係咪先？係咪？咁我覺得即係嗱，我哋喺選舉今日選舉之後，發咗兩集牢騷啦，係咪？又第一集就歡欣啲嘅，係嘛？第二集我哋就多啲牢騷啦，係嚴肅啲啦。咁啊，不過點都好啦，即係我同盧星傑喺度，真係恭喜吳肯啊！多謝，恭喜吳肯啊！多謝，多謝。最後我都想呼籲一下啦，有睇城寨節目嘅觀眾，大家都俾啲鼓勵嘅説話或者一啲寄語俾吳凱恩議員啊，吳凱恩議員，而家我每一日都個阿吳議員，吳議員，其實嗌翻我 Bonnie 得噶啦，即係呢個只係議員只係一個身份啫。但係我覺得最重要都係令到市民見到我哋嘅地區工作啦，即係地區工作一定會。要繼續嘅，但係就唔好嗌我吳議員啦，我真係唔慣。唔係冇所謂啦，我覺得即係有時有啲荒謬場，好多人都會咁樣叫嘅。梗係。Anyway， 咁啊，下集解圍啊，邦尼歸隊嘅咯喎，要。哦，梗係啦。好嘛，咁我好做個稱職嘅民選議員啦。一定。OK， 好啦，拜拜。Bye bye。卓廷，啲人话你哋搞围标搞得好叻喎。对唔住，我哋系反围标。讲得啱，睇解围，随时可以帮你悭翻几十万。